習慣每天加班的工作，怎麼仍然寂寞？習慣喝水潤暫沒有幻想的乾涸，在夜靜望向熒幕，逃離圍城的束縛，星火燦爛如昨，也是場幻覺。緣分只差半秒又亂了次序，情像手中的沙在罅隙跑去。辦公室裏、咖啡廳裏和背影一對。Hello， 幾點啊 ？Sorry 啊，遲咗2分鐘。我哋個個都早到咗10分鐘，咁多人等你，加加埋埋等於成個鐘。你哋下次上去先啊嘛。你有冇睇清楚我 WhatsApp 嘅咩？我話喺呢一度集合，然後一齊上去。咩叫一齊上去啊？逐個上叫一齊上。以前魔姐開會，你敢唔敢遲啊？以前唔敢，以後都唔敢。我哋係一 team 人，我希望大家可以齊心啲，唔好好似戰輕同 Saving Oscar 咁匿埋喺度開會，一啲 team spirit 都冇。我之前跟過 Hanson 嘅，不過同佢唔係咁熟嘅啫。係啊，一般上司下屬嘅啫。我中意踢波，所以我非常之注重 team spirit。Annie 姐，田文唔聽電話 ，WhatsApp 睇咗，不過已讀不回。呢個 MT 仲威過總經理，未撳 lift， 連 lift 都唔識撳啊！你哋今晚做乜嘢啊？個個好似鵪鶉咁嘅，一陣見到賤輕，唔該多啲發表自己嘅意見，仲係咁整，你死晒啊！知道。做咩啫 Cherry， 呢度係你最大，我指意晒你，醒啲。如果唔係你 under 需要好過，至少佢都識撳 lift。你哋入去先咯，我要去同 Cherry 傾。點啊 ？Saving 有冇同你講？哦，佢淨係話俾我聽，佢今日開 OT 咋。我哋平時唔講公事㗎。我唔係講呢啲啊，我講結婚啊。佢冇同你提過。冇。我關心你先至咁問啊！你知我哋女人唔襟捱㗎啦，擺下咁就冇㗎啦。你哋仲要住埋一齊，仲未結婚，我真係戥你擔心。我哋大家係好姊妹嚟㗎。我頭先唔係真係想話你，我係想俾大家睇到，可以話翻俾甜蜜聽。原本 Moplus 係我 handle， 我仲有機會上上海搞公司最大嗰壇嘢。不過而家全部俾賤輕搞和晒，我哋第時可能都冇定期啊。Cherry， 你要企我嗰邊啊，知唔知？你做乜嘢啊？得我同你兩個放鬆啲啦。你放心，我一定撐你。可以買咩？同埋呢邊佢排得密得滯。有佢翻嚟咯。梗係你個 Andy 佢哋翻嚟啦，驚死我哋搶佢功勞咁，零舍多嘢搞。喂，但唔見你個 Andy 喎。夠唔見你個 Cherry 啦，打俾佢啦，索下料啊！你哋又喺度嘅？係咯，你又會喺度嘅？我喺附近食完糖水，咁啱撞到 Cherry 睇完戲，咁我傾下 Moplus。點知傾下又有靈感，咪翻嚟呢度傾咯。係啊，咁啱咧，二玲喺附近唱 K 喎。咁咁啱佢哋又想一齊傾喎，咁我哋咪翻嚟咯。真係咁啱得咁巧嗬！人哋唔知，以為兩個約埋添啊！你哋喺度傾緊啲咩啊 ？Renew QC Mode 做乜閂埋部電腦？我唔睇得嘅咩？唔係冇電，真係咁啱冇電。你咁啱去買糖水嗰個又咁啱撞到睇戲嗰個，睇戲嗰個又咁啱撞到去唱 K 嗰個，咁啱大家一齊上嚟又唔知做咩個，咁啱我電腦冇電啫嘛。唔好理咁啱定係唔係咁啱啦。你今朝自己講㗎嘛，想大家一齊搞好呢個 project，咁咁啱我哋都喺度咯，咁咪一齊搞咯，一 team 人啊嘛，係咪？你肯定冇幫你老細聽清楚啦。我係話需要 leasing 嘅專家幫手睇住，係幫手。sorry。由生俾我坐得嗰間房，你哋嘅嘢要匯報俾我聽。
收埋咪做咩？大家隨時你俾佢睇啦。女人未化妝未谷胸都唔可以見人啦。我哋份 proposal 都未做好，點俾得你睇咧 ？Annie 姐用會議室，我哋出去做嘢。Oscar， 份嘢同我 copy 每人一份，電腦嘅料即刻 send 去我 email。所有人而家同我入去會議室開會。即係 total 6份。喂，我有保衞家園，你唔好做賣國賊啊，死仔！係啊，咁 Annie 咩料啫？我咪講咗咯，未化妝未谷胸，點樣俾老細睇啊？啊？你都識講我係你老細啦，你話咩啊？喂，你講完唔面紅㗎喎。阿 Annie 姐，我淨係講一次，我老細係游生，係佢出糧俾我嘅。你記唔記得你係俾魔姐踢走咗，然後再執翻你翻嚟？你係降咗職，再唔係咩總經理，你 under 我啊 under 乜嘢啊？你升咗職咩？人事部出咗 memo 咩？你知唔知？我真係唔知喎，真係。後邊嗰啲知唔知啊？嗱 ，Oscar 最緊張你嘅，等佢講句公道説話，你知唔知？咁游生叫 Annie 坐房㗎嘛？叫啊嘛，咁即係講啦。換咗卡片未？呢度寫經理喎，咁即係試下啦。你個 title 應該叫做試下總經理，試下㗎咋，未必得㗎。嗱，我唔同啊，係游生親自叫我搞呢個 proposal 嘅，6個商場，投資金額9位數字，呢咪叫實在咯。好啊，打電話俾游生睇下佢當唔當我係總經理，定係發硬痕自己亂咁噏咯。媽媽唔好答。你係邊個啊？關你咩事啊？個電話壞咗。電話真係壞咗咩？定係你冇游生電話？要唔要我俾你啊？我叫晒佢哋走㗎啦。頭先我一定要咁樣做，如果唔係佢哋成班人唔會再服我㗎。你冇游生電話，你咁樣佢哋直係啊，我諗住求其打去咁講啲嘢咯，我要為自己拎翻啲尊嚴啊！志聽講得啱啊，我冇 email 冇卡片，連 Orchard 上面咧總經理嗰欄我個名係冇㗎。我試下坐呢間房㗎咋，做得唔好我俾人隨時掟翻出去㗎。我真係好驚啊！我冇咗蝦米仔，我連間房都冇埋，我乜都冇㗎啦。我俾游生電話你啊。你唔係鐵啲咗嘅咩？你連魔姐都唔俾㗎喎。我想你坐房啊。Cherry 啊！其實我留下什麼都可以買啊，買就行啦。不行，那些東西都有防腐劑啊，然後味精啊，吃多了不健康又生病了。我要自己煮肉霸飯給表哥吃。明哥，明哥，喂，點啊？今日整肉燥飯，幫我執啲豬肉啊。即係邊忽啊？勇哥你好啊，我要一嚿這個。當我切水唔係用機器哦，然後呢再一個大皮五花肉，用刀切4條。哎呀，很花時間啊！不會啊，你有沒有吃過台灣的肉霸燈？你幫我用刀切啊，切起來煮，很有嚼勁的。我煮好拿過來給你食。哇，醒啊！我要去拿個好的嚇。哦，多謝啊！哇，點解可以香成咁嘅？哇！表哥，你回來啦！晨晨，我好想你哦，煮的菜。加崩啦！加崩！哇，肉燥飯，還有貢丸湯，哦，太棒了！哎，接下來點湯，其實渴得我要死。哇，很燙啊，慢慢吃啊。哇！
你呀，喝这么快。好喝吗？这个肉炒饭真是不吃。哎，你翠姐呢？你翻得嚟啱啦，飲湯。喺熱啊！我啱啱咧清咗佢碗貢丸湯，我而家有啲飽，不如我今晚先飲。你捱咗成晚嘢啊，飲清補涼下火啊，專登煲俾你㗎，你唔係想飲咩？我想飲，我應承你今晚一定同你清咗佢。而家試下啦。我而家有啲飽。哎呀，這個看起來很好喝的，台灣很少，你喝一點嘛。要喝一點。哇，正啊！哇，咁淡嘅你冇落鹽？有啊。我看過 Cherry 姐有加鹽啊，應該很清甜啊。唔係喎，即係你煲咗幾耐都冇味。而家幾點啊？我開煲得幾耐啫？好淡咩？你又話飲咩都甜嘅？唔好飲啦。唔好，我飲。唔好啊，好熱㗎，唔好飲啦。好熱㗎，唔好飲啦。溫度啱好，啊試真啲唔單止清，直頭甜添啊，清熱養肺，飛脂都好翻晒。你個水紅晒啦，俾我啦，斟杯水俾你。表哥，你還好嗎？哦，你中一頭先唔好咁樣飲㗎啦，好熱㗎嘛，都唔得㗎咁樣敷。我再辣咗油條過去，辣咗油條過去，你可能嚟啲睇下先啊。嚇？邊度？咩啊？係啊。冇喎，做乜冇？係啊。嗱，你試到啦。頭先清補涼咧，我話係甜咧，就真係甜㗎嘛，係咪？係咩？你覺唔覺咧？唔係冇味嘅咩？唔係啊，甜㗎，你試一次。係咩？我甜點點啊！不好意思啊，放個東西就走了。我們繼續。沒事，我電話響了。哦，好，沒事。咩啊？怎麼了？誰在這裏啊？博瑞啊，我幫你好吧？喂，不是，哎，我是他朋友。你沒有看到他面書的那個男生嗎？是，樣子很奇怪的那個。是啊，他們是在一起嗎？你還在打電話給他幹嘛啦？什麼？哎，他跟你求婚了？那怎麼辦？我來幫他。喂，你好。你知影我是啥無？你知影我佇台灣混偌久無？啊！我跟你講啊，我跟蠢蠢呢，從小已經認定對方，啊，5歲就認定跟大家結婚了。對啊，他那個時候初吻已經給我啦。下個月我們準備結婚了，你想幹嘛？你想幹嘛？你說，還要說嗎？喂，博瑞啊，是啊，我跟我表哥是青梅竹馬的，說好永遠不分開，不好意思啊，是，拜拜，行嗎？博瑞相信他說祝福我們哎，謝謝表哥，你最棒了。哎，我看來我也要先洗個澡啊，去。有點。Cherry姐，你不要介意啊，你不會當真吧？不要放在心上啊。沒事啊，當然不會啊，放心，沒事就好了。哎，你要喝湯嗎？哎，你在幹嘛？找表哥燙衣服啊。不用啦，我燙過啦。啊，你是這麼皺哎。不好意思呀，沒關係，你來香港是去玩的，不是要做東西。哎呦，我很拿手的，在民宿天天做。你跟表哥要上班，去忙，不用擔心。哎，我想問那個，你跟表哥那個初吻啊，是什麼時候發生的？很甜蜜的，他呢就這樣捧着我的臉，然後就說：“哎呀，你好可愛啊！”親了好幾下，還親我的嘴巴。哦，他沒有跟我說。你吃醋啊？沒有啦，不會。
但是我小时候还没出生，我爸妈跟我讲了，我都没印象了。哦，哎，其实嘞，我想跟你说，就是现在男生想结婚很小的，你那个什么，他有一个想跟你结婚吗？你不考虑一下吗？不考虑啊，因为我觉得那2个相爱的人就不一定要结婚的啊。表哥也是这样想的，就像你跟表哥在一起，也不会想说过要结婚的时候。还有啊，之前表哥有一个女朋友，他逼他结婚了，然后他吓死了，就跑来台南找我。哦天哪，那次真的很恐怖。表哥他是一个不能结婚的人。那你怎么办啊？佳玉姐呢？他去上班啦。上班了。你们刚才怎么说了一半就停了？哦，你都听。我没有，香港的墙很薄的，我不是故意的。你跟他说我不结婚，他说了什么？他说的很快，然后又很小声，那句广东话我听不懂。你想想嘛，这句话对我来说很重要的。可能5个字吧。第一个字是大，係啊，然後中間最後一個字好像是大咩咩咩嘞？辣。大咩咩？大咩咩咩辣？唔係啊，大家分手啦？不是分手啊，我確定。 OK， 那就好。大家興係啦。大家興係啦。係啦。係啊。大家。你大把型氣啦。大把型氣啦。係啊。大把型氣啦，大排筵席啦。好像是這句。大排筵席啦。什麼意思啊？就是結婚請好多人來吃飯的意思啊。有可能啊。不是有可能，是真的假的？應該是吧。Morning。早晨。都做得幾似樣話？喺香港，30歲以上嘅女人每3個就有1個嫁唔出。仲有啊，喺呢幾年咧，香港註冊嘅中港婚姻咧係接近總數近40%嘅。港男追台灣妹嘅 case 仲增咗成倍添啊！總之 Molly 永遠是對的。Molly 話要搞中港台 matchmaking 就一定好有 market。我叫咗你叫翻我魔姐㗎啦。但係淨係講數據係唔夠嘅，所以頭先我 email 咗俾你哋添。如果只要嗰5個女仔加入，成件事就會唔同晒。睇睇先。呢個咪上海名主播 Tara， 內地超模 Diana。唔係喎，但係佢哋肯參加咩？佢哋全部都係 Gordon 嘅前度，佢已經用咗成晚通宵氹人㗎啦。所以希望你哋加倍努力，唔好令我失望。但係要揾個好似你咁正嘅又難啲。差係冇用㗎，做到嘢先得。入會費10萬，佢哋都覺得冇問題，但個大前提係一定要由俊傑成為我哋嘅 member。由俊傑係咪由俊傑嚟？我可以除晒呢個。喂，停啊！講明先啊，由俊傑我男神嚟㗎，點會全講？哎，你發夢啊你！游山呢啲神台級嘅男神咧，邊使我哋幫佢揾女朋友啊？你又啱啊！但係佢唔係同你有牙齒印嘅咩？點會肯加入我哋？咁總有辦法㗎係嘛？但係佢嘅入會費，我要收100萬。100萬？咁我哋一人咪賺成150萬？喂，唔係啊！有咗呢個神台級男神咧，我哋公司咧就會響朵，跟住啲女人就會撲晒埋嚟，一個10萬，我哋發你個頭啊！人哋肯制先得㗎，夠老細份人唔簡單㗎，好難捉摸嘅。Vicky， 係你有個兵係做彩珠㗎係咪？我要你2個陪佢買衫裝身，我要你派軍糧。Sorry 啊，嚟遲咗少少。唔緊要，個半鐘濕碎啫。我都知對你嚟講係濕濕碎㗎啦。啊係啊，上次咧你幫我排 G Band 啲演唱會飛咧，我都未多謝你添。原來你記得㗎？我點會唔記得喎？我咩都記晒喺呢度㗎嘛。啲人啊成日話我收兵，但係你喺我心目中啊又點會係兵喎？你至少係我嘅大將軍。大將軍。
啊，係啊，不如我哋影張 selfie 咯。好好好。一、二，你會 send 翻俾我個可？如果你幫到我一個忙，我咩相都可以 send 俾你。即管講。唔知你對酒店啲嘢熟唔熟嘅咧？嚇！你講一講。喺8年前6月13號思玲酒店21樓2108行政套房，係咪發生咗件事？但係你有冇報導到出嚟啊？你咁心急做咩啫？你唔急嘅咩？呢啲嘢邊係急得嚟嘅啫 ？Micky 咁 pro， 你交俾佢啦。咁點都唔夠你 pro。以前 pro， 而家唔 pro。誒，行開一陣，轉頭翻。係咪好好奇點解我同阿 Grace 一齊？我俾咗佢睇，我同佢解釋翻，上次我只係幫任生頂，真正同任生有嘢嗰個唔係我。佢聽完好嬲，係咁嘈住話要離婚。我叫佢千祈唔好咁做，兩人一離台就咩都輸晒㗎啦。搞到佢兩公婆氹氹轉，到時你想點都得。我們這些打工仔，就像棋盤上的一顆棋子，任人擺佈。不過有時候，我也想下下棋。一部棋可以捏住3個人，你真係叻得好緊要。唔止，頭先你見到我同 Grace 一齊，你都好緊張咁跟埋嚟啊。咁你應該都好清楚，上次性騷擾嗰單嘢唔關我事啊。我跟過嚟係好奇。我也早已經說過，你這裡一定會記得我。喂，喺邊啊？我傾埋少少嘢，等我陣好冇？俾啲嘢睇。呢啲料我哋都知啦，冇乜特別。特別係頭先買呢本雜誌嘅咧，大部分都係女性居多。咁你可想而知，佢喺市場上邊係幾咁值錢。喂 ？OK，thank you。可以開始做嘢。Annie 姐，你終於見人啦咩？成個朝早你去咗邊啊？尋晚我 message 你做乜唔覆嘅？我同任生講咗，我今日有事會遲啲返。你而家係一個 MT 啊！你做所有嘢要同我匯報，唔好下下同我搭任生出嚟。你都成日帶遊生出嚟啦，只不過你冇佢電話啫。尋晚件事揚晒㗎啦，你叫晒啲人返嚟都係想有個洗啫。不過一唔夠人玩，就全部人都睇住你點衰㗎啦。我們有句老話叫做牆倒眾人推，唔明啊？即係你哋廣東話嘅一沉百踩。我試過㗎啦，可能下一個就係你。所以我勸你咧，都係做好自己本分先。如果唔係，小心連間房都坐唔穩啊！係，大家好。大家唔使緊張啊！今日開呢個會咧，係關乎員工福利嘅。游生知道大家做嘢搏命，咁打算同一間 matchmaking 公司合作，為大家提供分配嘅服務。一陣間咧，佢嘅負責人咧會上嚟同大家 present 嘅。公司幫我哋揾老公？咩公司咁把炮啊？
魔姐，我姐歡迎你。我冇做大家嘅魔姐好耐啦。我同 Gordon 依家係重新愛 matchmaking 公司嘅老闆，今日係我嚟同大家 present， 你哋先係我嘅客。我知道澳星有好多員工條件唔差，但係因為做嘢好忙，依家仲係單身，係咪？唔係好多，基本上係全部。除咗我哋 CEO 同人事部嘅 Susanna 結咗婚之外，我哋全部都未結婚嘅。結咗婚嗰個而家都單身。即係話言率嚟講咧，咁多人一齊單身，應該就唔係巧合，應該係某上司嘅問題嚟嗬。你講多次。我意思即係話呢位上司佢仲好關心我哋，離開咗之後仲翻嚟幫我哋解決終身大事，猶如再生父母一樣。阿我姐如果入會有 discount 有贈品㗎嘛。我第一個參加。你參與做咩啊？你都有我啦，一係你揀翻我，我揀翻你，大家攞翻啲贈品咯。好難講㗎嘛。5個字，又話第一個字係大，好同大爭好遠喎。做咩事？好似落地喎。兩邊都好快。Cherry 講得啱，一日未結婚，一日仲有大把選擇。我哋重新愛會幫你哋搞個 matching event， 到時會有好多中港台高學歷、高收入、高職位嘅單身男女嚟配對。好嘅啫。阿魔姐，我對大陸嘅女仔咧係有深度嘅認識嘅，我可以幫你揀啲高質素嘅喎。台灣嘅女仔咧夠晒嗲，我要嗌得爆爆。有冇彭于晏咁嘅質素㗎？我中意胡歌啊，有冇胡歌啊？我就中意好波嘅，所以我嘅對象都一定要中意美斯。田文，你好似冇乜興趣咁嘅，係咪已經有咗男朋友，定係有咗中意嘅人，唔想再揀？我點解冇興趣咧？有魔姐嚟幫我揀，我更加有信心添啦。話晒我哋嘅 taste 咁接近。呢間房本嚟係你坐嘅，而家坐對面，係咪有啲唔慣？其實對我嚟講都冇乜所謂嘅。知唔知道點解我肯見你？因為我好奇，如果你哋淨係同大公司合作收公司會員嘅，就算俾你揾晒啲護士、醫生、工程師乜都好，根本出邊有好多 matchmaker 都做緊同一樣嘢，你憑乜嘢同人哋去鬥？所以我哋嘅 target 係個人會員，而且最高入會費可以去到100萬。哦，咁你唔係賣緊分配服務，你係賣我喎。如果你真係肯加入嘅話，我都驚個 server 會冧。不過你放心，我已經做好晒一切嘅 backup。但我真係聽唔到有任何理由我要俾100萬你做會員。咁你聽清楚啦，8年前6月23日，C0酒店2108號行政套房，當日你隻基金股票上市，股價飆升230%，但你唔單止冇慶祝，仲匿埋喺酒店嘅浴室度自殺。填好入會表可以交俾我，有咩問題隨便問。全部出去 ！No！ 你係點會知道？8年前你收購咗澳星，仲第一次巡場，我好緊張，仲幫你 book 咗間最好嘅酒店房，仲想嚟見下你。點知去到酒店，發覺你轉咗房，21樓全層仲封咗，要換地氈。我嗰時以為自己做得唔夠好，想同你 say sorry。點知揾咗你幾日都揾唔到，到我再見到你嗰陣時，我發覺你帶住個活碗。仲有。當日同你做訪問嗰個記者俾你推跌咗，第二日全港所有記者都喺報紙度寫咗呢件事出嚟，唯獨是俾你推跌嗰個記者嗰間報館係隻字不提。你好明顯做咗啲嘢，俾你最信任嘅女人出賣過，你有咗陰影，所以國力出賣你，你就咁大反應。唔好再提呢個人，我唔明你兩個點解咁相信佢。Molly。你澳星做咗咁多年，都係為咗上入董事局。我已經開咗呢個 offer 俾你，點解你仲要咁信佢？個 offer 我推咗就係推咗，唔使再講咁多説話嚟分化我哋。呢盤生意幾多錢？開個價。我諗你搞錯，我哋今次上嚟唔係要攞暗口費，
係想你入會做 member。如果我入會，你兩個知道嘅嘢，絕對唔可以講出嚟。我哋當然會好好保障會員嘅私隱，唔會俾呢件事公開。好，我做會員，不過做一個條件。謝生，嗱，我睇過好多 start 公司，呢一間係最細，人手最少，啲員工亦都係最 green。我喺澳星跟咗 Molly 幾年，我做嘢好認真㗎。有生，你要求睇下我哋公司點樣運作，你而家睇到。但係冇咗 VR 呢盤生意根本就冇咗 selling point。你唔係諗住靠我做 member 可以搞得掂啊嘛？咁當然唔可以淨係靠你一個啦，但係配合埋其他嘢一定冇問題。幫我入會。呢度啲字喺我嗰度，係人哋嘅事啊！有生真係犀利嘅，一出 post 就俾人洗晒版。所以我哋一定小心安排邊個女仔同有生第一次見面。呢個約會全香港人都會求實，我哋一定要做得好好睇睇。我哋快啲翻去同佢哋傾下，睇下仲有啲咩機密。你放鬆啲啦，呢啲嘢等佢哋搞咪得咯。你聽到有生講咩？話佢哋 green 啊，交俾佢哋。你一日唔放手俾佢哋搞咧，佢哋係唔會有進步嘅。其實你有冇諗下，你好耐冇揾你阿爸㗎喎？我又打電話俾佢㗎，佢仲話想嚟我哋公司做。可以嘅喎。唔好玩啊！我諗過㗎啦，我揾屋搬預埋間房俾佢一齊住。你問咗佢未啊？發夢都想同我一齊住啦，仲使問？嚟，唔該爸。唔該，阿女啊，唔得啊！點解啊？我呢度咧同人簽咗1年生約1年死約，如果依家搬走咧要賠錢俾人㗎，仲有一個搬入嚟嘅時候咧揾人遊過晒個天花，咁搬走就咪好嘥咯。你唔係好想同我一齊住嘅咩？係，咁我都希望你有啲自己嘅空間㗎嘛。況且你依家拍緊拖，阿哥等就對你咁好咯，我都冇咩牽掛啦。我呢排上上海翻落嚟，你都少咗揾我。咁你都好少揾我啫。我不嬲都少揾你㗎，係你成日揾我㗎嘛。你都冇嘢做，忙緊咩啊？啊？係咪仲有人喺度住啊？唔係，朋友嚟嘅啫。你係追上面啲女人啊？今日啲菜好靚啊！唔好意思啊，我淨係買咗2個人餸咋，我翻去再買啦。你企喺度，你唔止追上面嘅女人，你仲追佢追過嘅女人。我真係點諗都冇諗過你哋兩個會喺埋一齊嘅。我自己都解釋唔到啊！其實我都幾廿歲㗎啦，呢10幾20年我心如止水。但係咧，我對住佢，特別係我每一次同佢講我行船嘅經歷嘅時候啊，佢嗰對眼望住我，亮晶晶、水汪汪咁，咁我就你同我講冇用㗎，你同 Molly 講啦。小白咧，你最緊張嗰個都係佢啫。佢話要120萬，你就俾晒佢。佢有還俾我㗎。嗱，佢仲打2份工，好辛苦㗎。得幾千蚊，當還息定交租？你袋住喺身唔入銀行，梗係諗住佢再問你借，你又借俾佢啦。咁人與人之間互相幫忙有乜問題啫？呢個女我依家好等錢借，我賣咗樓啊！你又幫下我，你俾120萬我。我知道啲錢係你俾我嘅，即係我而家冇啊嘛。嗱，又咁啦，呢啲錢你袋住先啦。嗰陣啊，你做生意一定要錢周轉㗎啦咧，代埋佢啦 ，Molly。我今晚就搬嚟住，我睇下嗰個女人點樣呃我阿爸。我而家翻去執嘢，今晚喺度瞓。呢啲行李入我房啊！今晚我瞓廳，你同個細路仔1人1間房。唔得，你瞓廳，半夜我瞓着咗，你輸入人哋間房度做乜都得㗎啦。係。呢啲係我揾咗好耐揾到咁啱嘅糖，
大位數話你最中意食噶啦。我唔係細路女，你唔使咁同我。今晚我會喺度瞓。好啊，咁你瞓我間房，我瞓廳。你就想，你諗都唔好諗輸入阿爸間房。你兩個瞓房，我瞓走廊，唔好諗住過房。咁你今晚咪成晚唔使瞓？咁都係留幾日啫。你喺度住幾日咋？係佢搬走，我已經幫佢揾緊劏房。至於嗰120萬，我已經幫你做得債務重組，每個月扣除必要嘅生活開支，剩翻嗰啲就用嚟還本還息。我好公道，息口跟銀行，啲錢直接入我戶口。我費事我話俾你氹兩氹，又借翻俾你。你使唔使講得咁難聽，做得咁絕啊？沒問題啊，小薇。你叫佢咩話？小薇？咁樣親切啲啊嘛，唔得㗎。我話俾你知，我驚我阿爸8年歸老都未收得翻晒呢筆債，所以我會做嗰張借據俾你，你還錢，以後係還俾我。你個遺產都係留俾我㗎啦，你會反對㗎？你咁做點得㗎 ？OK， 照舊還俾你都得。不過香港男人平均壽命係81歲，你有16年收債。咁我長命啲咧？我唔係咒你，你自己知自己事。腎虧又多病痛，依家仲臨老入花叢，我攞個平均數已經係計少咗㗎啦。簡單講，你要打3份工先還到。唔得，佢做啤酒妹已經做到胃痛啦。不過之前喺內地咧，佢學過茶藝，茶藝呢家嘢咧喺香港好有前途嘅。我諗住叫佢專注做茶藝，唔好做 part time 啊。我叫佢做3份，你減到佢做1份？你想做死佢咩？我又唔係等錢使。嗰陣我俾家用，你又唔見你咁講。你60幾歲㗎啦，你估人哋中意你啲咩啊？中意你又老又殘又多病痛咩？佢做得你個孫啊！你而家俾人呃緊，你知唔知啊？你講咩嘢？你哋唔好咁啦。咩事？我哋公司 server 冧咗好多投訴，我而家過緊嚟接你。又話 server 有事冇啊？ server 冇事，人哋同你阿爸有事。你再咁容易發猛整咧，你啲眼紋就出晒嚟嘅。咁出晒都係咁話，唔通我睇住佢俾個女人呃？你可唔可以平心靜氣處理呢件事咧？點平心靜氣？佢而家唔肯同我，仲係因為呢個女人。你會唔會誤會咗你阿爸？唔咩會？由細到大佢有理過我咩？細細個抌低我喺人哋屋企住，我根本從來唔知咩叫家庭溫暖，我更加唔知咩叫愛。唔緊要啊，我慣咗一個人，唔住咪唔住。喂，唔係一個啊，仲有我啊，我係唔會抌低你唔理嘅 ，OK？ 總之以後發生咩事都你同我講，咪一齊解決咯。啊，唔准再嬲噶啦嚇！你前面散下步好冇？你睇下今日個天氣，靚到個人心情啊都特別好嘅。點啊？今日出嚟踩下單車，個人嘅心情係咪特別開心咧？唔好掛住講嘢啦，睇路啊！放心啦，我手車嘅技術有幾好，你唔會唔知嘅係嘛？哇！咦？有酒粒嘅喎，你嚟㗎？嗱，兩個一齊笑，咁咪開心啲咯，中唔中意？做咩唔等埋我啊？有冇諗過同我結婚？冇嘢啦，我講下嘅啫。記唔記得我曾經同你講過，女人係唔應該向男人求婚。我之前對你嘅承諾，今日將會兌現。
個屋企幾舒服啊！有我有你，每一日我都要買啲錢翻晒喺屋企㗎。我要滿天星，仲有隻狗仔。我真係好想同你有個屋企啊！殘酷世代，置身千次競賽，才學會自強忍耐。尋伴有害，難道必須裝可愛，才換到結果花開？當群眾喧嘩太紛擾，誰又聽到我心跳？能做個淑女，我偏懶去撒嬌。若非誠意，不必再騷擾，留住這青春很需要，爭取分秒，明確對焦。無視障礙，理想超重負載，誰讓我值回得